城門谷公園泳池停車場下調，7面咪標都16蚊鐘。都有好多凳可以休閒嘅。我哋好中意行呢，就係沿路呢條大平路上去呢，行上個公園呢，夏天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好陰涼嘅。跟住呢邊呢，就係有個蓮花塘啊。蓮花開嘅時候呢，好多人喺度打卡影相嘅。呢個係蓮花塘啦。可能又要到蓮花季節，哇！好多魚啊！嗱，其實呢個樓梯級咧，可以行上去石圍角村。更正下係石圍角村，一行上左邊呢，就係商場啦，有餐廳、酒樓，呢啲係娛樂地方啦，細路仔玩噶啦，休息亭啦，休憩嘅洗手間都有埋啦呢度。上邊呢度呢，上一層啦，都係有個細瀑布咁樣啦，有個蓮花塘啦。好多花啦，花開季節會成條路都係花嘅。出邊呢度條大直路上去嘅。仲有啲蓮藕塘。蓮藕開花嘅時候呢，好多人嚟呢個打卡影相嘅。其實呢個細細地嘅湖呢，由呢個公園高處一直往下邊去嘅，往下邊。即係
對面啲花啦，好多花嘅。跟住呢度，順住呢邊過嚟咧，呢度有個，呢度可以噴水嘅。噴水路落下邊咧，就係先頭嗰個蓮花塘啦。如果就行嗰度翻去喎，要行呢度。呢邊係大直路上去啦，陸路都係咁樣大直路上去嘅。呢度有啲好似霧氣咁樣啊，好靚嘅。上面啲山坡全部係花嚟嘅。呢個係公園管理處嗰度啦。呢度好多花㗎，開花季節時候成條兩邊都滿晒花㗎。城門谷公園上到嚟差唔多到球場上面嗰度咧，嗰度有個平台嘅。嗰個平台咧，平時嚟係好多花嘅，但係依家冇咗喎。少咗好多嘢咩？係啊。依家係得勒杜鵑咯，勒杜鵑花咯，少咗好多咯。嗱，換咗呢啲好似花籃型㗎啦，之前好多花㗎，玫瑰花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呢條路咧，沿路都係兩邊好多花開嘅。呢度有個風車啦，加咗個心形嘅。前面呢就有個日本旅社咁樣啦。咦，又加多個門樓喎，以前冇喎，呢個門樓加咗入去喎。有啲似日本旅社個 feel。